思係佢唔容許你停頓好耐。咁所以你做嘅時候咧，有樣嘢要留意。嗱，我一次過話晒啊，等大家有啲時間我自己做。先浸水，唔好太乾啊！挑啲過去，挑幾多咧？經驗嚟嘅。嗱，你望一望，你見到咁樣就已經 OK 嘅啦。嚇！一開始畫嘅時候咧，寧願乾冇濕嚇，即係就算畫得唔好，寧願乾身少少冇濕，同煲湯一樣嘅，寧願淡啲。你加鹽啊嘛，你鹹咗好麻煩。再加水咧，咁個湯又唔夠濃啫嚇，所以你寧願乾少少啦，咁就差唔多啦。OK， 刮啲出嚟嚇，加少少深色，唔多嘅，少少就 OK。我畫嘅時候咧就好衰嘅，我特登咁樣過嚟嘅，就變咗佢畫嘅時候咧就稍為咧隻手冇咁順。如果你係右手，大部分人都係右手嘅，咁樣係順啲嘅，係嘛？咁樣順啲嘅，但係我係咁樣過嚟嘅，因為我個左邊先至有主幹。所以你可以畫呢嚿嘢先，即係呢幅嘢嘅呢嚿嘢先，或者畫呢嚿嘢先都得。嗱，第一樣嘢試下咁樣畫，睇住下啦，望住下，望到啊，唔好撳太低，一撳太低咧，啲物質會化晒，即係 diffuse 咗。OK， 唔好 press 太過 hardly 咁樣。OK 嗱，慢慢畫睇住咯，得㗎啦。你見到我呢個顏色係好明顯係咪？如果你磨多一陣就唔明顯，就好似我咁樣樣㗎啦。OK 嘅嚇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啦，咁樣畫過嚟啦喎。好啦，再嚟啦喎嗱，我磨得明顯啲啊，磨得勻循啲，睇住啦喎，呢邊畫過嚟啦嗱，個頭喺呢度㗎 OK， 咁樣樣低再高㗎嘛係咪？咁即係咁樣樣低再高。好啦，跟住啦，深啲咯喎。好啦，都係咁樣樣㗎，支筆啊，個 brush 係咁樣樣嘅 OK， 唔好撳低佢，撳低佢畫得好犀利㗎。你望一望我個畫，你就知係好快好快，見唔見到啊？所以你係輕輕地咁樣樣停一停，停一停，停一停，停過嚟，得㗎啦，掂住。好啦，另外咧呢邊又係啦。咁你話可唔可以唔係由呢邊接呢邊，呢邊出得唔得？得㗎啦，望住啦，停一停，都得㗎。見唔見到 ？OK， 好啦，再嚟乾身啲啊！呢個位啦，睇住啦，停一停。OK， 呢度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呢邊有一個副枝咯喎，唔係主嘅，係副嘅，睇住啦。我特登淺少少，令大家睇得清楚啲。呢個嘢喺呢度噶嘛，係咪？望到呢個稿係咪？停一停，停一停。咁最難係咩咧？大家望住係呢條線啊嘛，落嚟到呢度啦嘛，係咪？停一停啊嘛。咁即係換言之，我哋做一個效果就係個支筆嗰個水分係直至到我可以嚟到呢度啦，睇住啦喎，窄啲啊，睇住啊。就係咁。好，再畫條深嘅。就係咁，整體嚟講咧，咁樣已經 OK 嘅。咁當然啲地方你可以加濃墨嘅 OK。呢啲點台我哋叫少少都得㗎，乾身啲又得，乾身啲咁樣樣嘅支筆。就係咁，呢個係最簡單嘅畫法嚇，兩個主幹，副嘅，一條大嘅，然後呢度，咁呢個係梅花嘅嗰個主幹，然後咧用支色㗎啦嚇，加少少紅色，睇住啊，真係好。你中意可以加少少珠標都得嚇，你想淺啲嘅加珠標，如果你想暗啲咧，好似我咁淨係紅色加呢個就得㗎啦。
唔使用細筆嘅嚇，用呢支筆得㗎啦。咁就係畫得重少少好睇啲。紅色加珠標加少少黑。梅花有好多個樣嘅，望住你嘅話，應該嚟講啊，望住你應該係一塊、兩塊、三塊、四塊、五塊。我哋叫五福臨門啊嘛。五福臨門就係指梅花有五瓣啊，即係佢類似係德高望重有品德啦，咁就壽啦長壽啦，咁啊健康啦呢啲啊，即係最仲要就係話生得好啊咩有啲就話子孫滿堂啊嗰啲啊，各有一個嘅講法啦。但係最尾一樣嘢就死得好啊長壽啦，同埋好死啊嘛。好死啊，瘦死啊，即唔係疾病而死，可能安安詳詳瞓一覺冇咗。咁五瓣，所以你望到應該係咁樣嘅，即咁樣。我唔記得中華航空定係邊間，就係咁樣嘅梅花啊嘛嚇。梅，好似歐蘭花。歐根係啊，呢個係望住你嘅。但係你唔可以咁唔自然，你唔可以覺得大自然入邊所有梅花都係望住你嘅，呢個係冇可能嘅事嚟嘅，係嘛？就算武則天當時想全部嘅花開啊，牡丹唔肯開啦，佢都唔係百花都望住佢嘅，係嘛？即係呢個係冇可能嘅事嚟嘅，大自然有佢嘅規定㗎啦。所以有啲時候咧，佢會側少少，你會望到個花咧，呢度稍為側少少，即係等於隻手望住你。但有時係咁樣嘅時候，呢兩個手指你見唔到㗎啦嘛，就係咁樣樣。所以佢呢個咧就係咁樣樣，咁呢個就喺呢度啦。嗱，嗰度望唔到噶啦，佢兩個花瓣扁咗，遮住咗，就變咗咁樣樣，係咪？再側啲嘅話咧，就可能下邊嗰兩塊大啲啦，再側過嚟少少，咁樣樣啦。嗱，甚至三塊，嗱，就咁樣樣嘅效果啦。側面望住你啦，呢個時候咧。你有機會見到下邊有個花托，側面啊嘛，係咪？你咁樣見唔到花托，花托喺背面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樣樣，咁再側啲咧，就可能反轉望住你啦，即呢個係塊、兩塊、三塊啊，呢度四塊，呢度五塊，個花托就係咁樣樣啦。你望唔到個花冧噶啦，OK， 即係 front back 就係咁樣樣啦。你望到嗰個花托。咁當然有啲係未開嘅冧嚟嘅，有啲係冧嚟嘅。咁冧係點樣樣咧？嗱，濃啲啊！真係一個冧嘅話咧，未開咧就應該咁樣樣，就係咁。咁你開少少咧，就可能有啲點啊咁樣，就露出嚟少少，就係咁樣樣。OK， 下邊嗰個托點樣做好睇啲咧？最簡單嘅做法咧，嗱，用濃墨寫個 Y 字 ，Y。OK。你可以整個 J 都得㗎，類似 capital letter J 呢嚿嘢。咁當然你可以整三四下都得，啊或者你唔好黐住得好死板，好似三叉戟咁樣。呢兩個黐住，呢、這個咁樣又好睇啊，就係咁樣樣。咁至於擺邊個位咧？嗱，我唔詳細話啦，太麻煩啦，你自己試下。總之最好咧，唔好零零舍舍一對兩對散手手。你見到嗰個結構係咁㗎啦，望一望你雙眼，比較上影。呢度一紮㗎，係嘛？呢度一紮嘅。呢啲地方既然有枝咧，點綴下？我留咗個枝啊，呢個位置啊，點綴下咧？其實呢、這個唔係呢個粗幹唔會生枝嘅，就係呢度生出嚟嘅啫。其實只不過呢個黐住咁解嘅啫，就係咁嘅意思啊。呢啲少少啦，點綴下就 OK 啦。咁今日主要係畫呢樣嘢。